今日嚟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前一排佢自己去申請嘅一個臨時嘅執照啦。網上填完咗之後咧，就俾34磅啦。我喺網上填完咗之後嘅1個星期後，我就會收到封信啦。封信入邊係一個 form 嚟嘅，即係佢同樣係你網上之前你填到嘅一個地址啦，因為佢會根據你之前填嘅地址嚟 send 個封信俾你嘅。咁喺封信入邊咧，你需要做3樣嘢啦，就係對你嘅名啦、你嘅地址啦。仲有係你需要去響你網上嗰度會有一個 visa code 嘅。我183以上，即係183日以上咧，你就有資格去申請一個臨時 license 啦。咁網上申請咗之後咧，佢會 set 個 paper 俾你嘅。咁喺 paper 上邊咧，你係需要填幾樣嘢啦。嗰口你填完咗啦，然之後黐咗張相，就要寄翻去噶啦。臨時L license 咧，佢係有咩需要求咧？就係你要有呢度嘅即係合法嘅身份啦。合法嘅身份嘅你就至少響呢度住上咗185日以上嘅，咁樣先正可以有資格去申請啦。仲有嘅就係你要係年齡介於16歲以上啦。佢會問你check 你你嘅視力合唔合規格啦，pass 唔 pass 啦。咁樣需唔需要戴眼鏡啊？或者係有啲人係戴隱形眼鏡啊？咁樣標準就係咧，你可唔可以響20米以外睇清楚前方嘅車牌？咁你響線上嗰時候，你必須要填嘅。咁如果你係近視咧，我同眼角線咧，其實我哋後邊係有分別嘅，睇到嘛？呢個係眼角線嘅，你可以留意到佢嘅12號呢一行咧係01嘅。01嘅意思咧，即係你係近視啦，需要戴眼鏡啦。而我嘅咧就係12呢個位咧係冇任何嘢嘅。咁佢都會響即係你，因為我哋之前填嘅方係有寫明咗嘅，所以當你收到呢個 L license 嘅時候咧，佢背面咧係會講清楚你究竟有冇近視嘅，就嚟容易分辨啦。咁樣佢入邊都會係標誌係你係有資格去有資格係揸乜嘢嘢啦，駕駛啲咩嘢啦，睇到嘛？需要花所有嘅過程咧，係需要大概花3個禮拜至去到1個月嘅時間啦，你就會係正式攞到你嘅 L license 啦。響呢度已經2年幾啦，點解而家先正會去考慮去攞張 L license 啊？咁樣原因係因為好簡單啦，我本身都想試下去攞呢度嘅即係國際 license 啦。但係攞國際 license之前咧，你必須要係
攞住一定要有嘅係 L license。L license 過後咧，你先正可以上網去 book 試題啦，即係 book 場考試啦。考完試之後啦，你 pass 咗之後啦，你仲要需要去請教練啦。教練之後咧，教完你之後咧，你就要去考車啦。考完車咧，咁樣你 pass 咗之後咧，你先正會攞到呢度嘅國際license啦。咁樣其實我都好驚㗎，因為英文唔好，唔知考唔考到啦。但係我都會盡自己努力啦，為咗啲細路哥啦。因為我嘅細路哥就問我點解我哋冇車啊？咁樣我都會同我細路哥講，我哋有，馬來西亞有啊。佢講點解我哋呢度冇啊？我哋都好似好耐冇坐車啦。所以聽完咗之後咧，我就聽到咗之後，我都會係即係默默響心入邊都會覺得係啦。咁樣為咗細路哥，我試下去考試啦。其實好多時候我都唔知自己得唔得，或者係需要嘥幾耐時間。但係當細路哥同你有咁嘅疑問嗰時候咧，個心入邊都會盡量去努力啦，去盡量可以達成到佢哋想要嘅嘢啦。我亦都知道英國考試係唔容易啦，因為我哋語言嗰方面啦，就已經係一個障礙啦。但係為咗細路哥咧，我會努力啦，我都會加油啦。咁下期再同大家分享我喺網上申請去排隊考試啦，考成點樣啦，過程係要點樣啦，下期再俾你哋知啦。